118平方做3個大陽台、3個大房間。嗱，住喺呢啲屋企咧，你望出去心情都舒暢嘅，樓間距非常寬，仲可以望到河景。住喺呢啲屋企咧，你唔會有家庭矛盾，唔會有煩惱。你工作煩嗰陣咧，翻屋企呢度梳化一瞓咧，完全非常之心情咧都舒暢噶啦。再嚟到食飯呢度咧，晚上食飯望到出邊河景啊，或者日常休息咧落河邊釣釣魚都係非常之 OK 冇問題嘅。嗱，日常咧喺呢度煮飯，出邊食嘢，望完呢個景咧，你人生咧都幾咁成功噶。呢度咧，我哋一共做咗3間房，1、2、3，仲做咗咧一個主人房大浴缸嘅一個衛生間啦，乾濕分離嘅啊。最重要咧，我哋做咗一個超大嘅衣帽間。呢個衣帽間原本係陽台嚟嘅，但係咧我哋做成呢度咧可以望到呢個河景，非常之靚㗎。咁咧呢個主人房咧有衣帽間啦，乾濕分離嘅浴缸啦。有埋呢個2米嘅一個大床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評論區留言，我發更加詳細嘅資料俾你。